由於有好多同事問我個頭究竟係點整嘅，所以今次嚟個教學。首先準備幾個髮夾，大概係呢個位置拎起一束頭髮，好似咁捲起佢向上推，再用髮夾固定實，記得夾實少少，搞掂。將你剩餘嘅頭髮整一束髮尾，再用橡筋綁實佢，用有煲呔嘅髮夾喺呢個馬尾上方夾實，捲起你個馬尾，將所有頭髮塞落髮網 ，balance 你啲頭髮喺個髮網度，搞掂。如果大家鍾意呢類型嘅影片嘅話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